好啦，咁我哋咧第一時間上咗個框先。咁平時我哋上框嘅方法咧，都會係個內框擺台面啦，然之後布冚上去嘅。咁今次咧，我哋係會調轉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一陣間咧係一路篤咧，跟住一路要去修剪嘅。如果唔係咧，你篤完之後再去修剪，然之後再去做刺繡表情，其實可以嘅。但係你咁樣咧一層層去做咧，就會相對容易啲去 handle 同埋容易啲去揾到啲位置喺邊啦。咁所以呢，我依家就會反轉佢嚟上框嘅，咁就變咗呢個圖案有線稿嗰一面呢，係會喺個框嘅入邊嚟嘅。咁我上實螺絲先啦，燈行四邊布料。好，然之後咧，我會去做咗個陰影先嘅。咁呢兩嚿毛蘭咧顏色會比較相似，咁你揀翻個深色少少。通常深色少少陰影咧，佢會細嚿啲嘅。咁我哋就揀翻個陰影顏色啦，拆開佢先。同埋咧，記住我哋咧係一次過咧要做3條毛蘭嘅。咁通常呢啲毛蘭我都會預先咧整好咗俾大家噶啦。但係如果大家話你見到佢唔係3條毛蘭嘅話呢，咁你就可以諗個方法將佢變成3條毛蘭，或者呢，你可能拆毛蘭嘅時候呢個手勢有啲錯誤啊，咁你將佢變翻做3條毛蘭先。咁我依家呢，就已經變咗3條毛蘭啦，打橫睇3條就得噶啦。咁如果呢，你對接完之後呢，見到有個對接位嘅，咁你都可以剪走佢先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呢就校支刺繡針啊，校翻支刺繡針去 B for boy level B for boy 級啦嚇。咁呢係確保呢粒的，確保呢粒的呢佢係 B for boy 級嘅。咁有時候可能佢係 C， 佢係 B， 咁你就去翻 B for boy 級啦。咁支針就會相對長啲嘅。咁我哋呢依家就穿線啦。穿線嘅話呢，咁我呢度快速示範，第一時間穿過個針窿先。然之後咧向下穿入去條針管入邊，穿到去盡頭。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攞嗰3條毛蘭咧一次過穿入去啦。咁如果唔記得點樣穿線嘅話咧，請你再睇多一次基本功啊。咁咧同埋要確保咧啲毛蘭咧係比較順暢啦。好啦，咁我哋咧依家咧要做嘅咧就係呢個陰影啦，牛油果呢個陰影啦。咁我哋咧其實就可以做一行墨就得噶啦。咁我哋咧係篤喺呢個陰影位嘅中間啦。第一針穿過塊布之後咧，喺個毛毛面嗰度攞翻個線頭出嚟，然之後調整下個線頭高度，調整到佢得翻食指一截手指咁高啦。然之後咧，我哋咧一行下密啲，一行下密啲咩意思咧？即係咧，我哋做呢一行咧就唔係間佢5mm啦，就可能咧間佢3mm，咁啊做密啲佢，令到咧個陰影咧，即使我哋咧淨係做一行咧，佢都會好夠密啦。記住留意翻嗰啲基本功啊，刺繡3個要點，斜坡向前啦，第一個要點斜坡向前，第二個要點每一針篤到盡，第3個要點咧針尖唔好離開布面啊嚇。咁我依家咧篤晒之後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將個線頭剪開佢，剪到佢咧係同我哋咧原本塊布咧係一樣高度嘅。咁我呢度咧可能頭先唔小心咧剪開咗有個缺口喎，咁點算咧？我哋咧可以攞翻支白膠漿過嚟，跟住補一補先。咁大家都要小心啲，睇清楚啦，就唔好好似我咁樣咁大頭蝦咁樣咧剪爛咗塊布啦。咁塊布咧爛咗咧，我哋都可以修補佢。跟住之後咧，一陣間做呢個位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好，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換線啦。今次咧就要換牛油果核嘅顏色啦。咁果核嘅顏色咧就會係呢個淺色少少嘅啡色。咁如果咧3條毛蘭咧，3條毛蘭咧佢唔係同一個高度嘅話咧，你可以剪咗佢先啦。然之後咧，今次咧我哋都係 B for boy 級嘅。總之咧，我哋做成個果核嘅部位咧，都會係 B for boy 級嘅。
好啦，然之後呢，今次呢，我哋呢就要做個果核嘅位置啦。咁呢個佢係果核嘅高光，佢係果核嘅 highlight，咁所以佢會做白色嘅。咁我哋一陣間要扭空佢啦。同一時間呢，隻手呢喺後邊呢，我哋呢會輕輕地捉住原本頭先已經篤咗嘅一啲陰影位啦。咁隻手就捉住啦，但係如果你覺得捉住佢太危險嘅話呢，咁請你唔好捉住啦嚇。我哋最後尾分毛毛，然之後呢，睇下我個位置。咁我今次呢就會沿住佢個陰影位置篤。第一針一樣都係呢穿過咗布面，然之後呢喺毛毛面攞翻個線頭先，然之後呢隻手呢再次繼續捉住啲毛欄啦，然之後呢就會沿住上一行陰影篤啦。咁今次呢，大家咧就可以攞翻闊少少個間距咧，大概3至5 mm 啦。咁啊，豐儉由人，但係咧唔可以太密，即係咧你唔可以咧密到咧係得翻1至2 mm，即係你唔可以每一格都篤嘅。點解咧？因為你會令到咧佢成個果核咧一陣間咧太多毛欄炸出嚟，同埋咧亦都有可能咧令到你啲毛欄唔夠用啦。咁所以咧，盡量都係維持翻3至5 mm，每一針個間距係3至5 mm 啊。咁我依家咧，其實咧，無論點樣行、點樣走都冇所謂嘅。最緊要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填滿到嗰個範圍啦，同埋我哋記得咧鏤空翻。一開始頭先講咗啦，要做高光，要做 highlight 嘅位置。咁我依家咧就包住個 highlight 嚟做啦。咁咧你就繼續揼揼圈。填滿成個圖案，維持返每一針間距大約5 mm。好啦，咁我依家篤完個果核之後呢，一樣都係喺翻作品正面啦，即係毛毛面嗰度呢，修剪個線圈。然之後呢，咁呢就會見到我哋個果核呢比較豐滿啦。最後尾呢，我哋就要做佢個高光位置啦。咁佢個高光呢，請你記得一樣都係 B for boy 級，所以呢，我哋去到依家呢，都係未調節個刺繡針嘅高度啦。咁相對呢個白色高光呢，條毛欄會短啲嘅。咁我哋繼續穿線，然之後呢，我哋呢可以篤咗呢粒高光呢粒點先。咁呢，大致上3、4針呢都夠噶啦。咁記住都係要調節一下佢個毛欄線頭嘅高度啦。咁如果咧呢樣嘢，譬如大家想話個高光咧明顯啲嘅話咧，咁你可以篤多幾針啦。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咧直接拉過去隔離，做埋呢個一行線嘅高光啦。好，咁我依家咧做好晒咧，就會係咁樣圓形嘅。依家呢一步咧，大家可以咧喺個刺繡面啦，即係我哋眼望住篤支針落去嗰個位咧，咁啊上一啲白膠漿先。咁咧就薄搽佢一陣，因為咧我哋依家咧就會偷偷地修剪一下啦。咁稍微薄搽佢，點解咧？因為修剪嘅時候咧，有可能佢會撒開嘅
啲線圈會散開啦。咁我哋咧搽咗白膠漿先咧，咁就有效地保護佢先啦。咁搽完白膠漿之後咧，最好就攞個風筒出嚟吹乾啦。攞風筒出嚟咧，盡量吹乾透晒佢。咁我依家示範咧，就大概吹一陣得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開始咧修剪呢粒果核啦。咁咧收果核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第一個，我哋咧將把彎剪哚哚向下先，然之後咧向哚哚向下，把鉸剪咧打橫瞓低，小心啲咁樣咧，將呢個牛油果核咧修剪到佢變咗半圓形。咁咧修剪半圓形嘅技巧咧，就係最外面嗰一浸咧，佢會係短嘅，跟住咧中間咧就會係相對高啲啦。好啦，咁我依家咧修剪咗最外圍嗰一陣圓圈啦，然之後咧去到中間位置咧，我把鉸剪咧可以稍微咧提起，斜斜地剪佢嘅外圍啦。咁咧喺呢一步咧，大家可以俾少少耐心咧，剪到佢係一個相對比較圓嘅狀態啦。然之後咧，周圍兜一兜佢，因為咧呢個作品咧，你都要喺唔同角度咧去檢查下佢夠唔夠圓啊嚇。好啦，咁依家咧會見到咧，我側邊呢啲空間咧都有啲毛欄突咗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再修剪一下。好啦，咁去到中間呢啲位呢，我哋就要做一個挑剪嘅動作。咁挑剪呢，就會我將把鉸剪頭呢插入去嗰啲線圈入邊，然之後呢撬一撬起佢，撬一撬起佢，做一個挑剪嘅動作。咁挑剪呢，就可以確保呢我哋毛欄呢係對半 cut 開啦，對半剪開啦，然之後呢令到啲毛欄呢保留佢比較高嘅高度嘅。咁通常咧就係中間，我需要咧令到個毛欄比較高嘅時候咧，就會做呢啲挑剪嘅動作嘅。咁樣成個程序上咧就會快啲啦。好啦，咁中間挑剪完之後咧，打側睇會見到咧，佢開始咧好似一個半球體咁樣啦。咁我哋咧一樣咧。就攞翻把鉸剪咧，哚哚向下啦，然之後咧，用佢本身個鉸剪個彎彎嘅弧度咧，去將佢修剪成為一個半球形啦。咁咧，如果見到咧中間有啲線圈喺度翹
翹住嘅話呢，亦都可以呢用把鉸剪呢挑開佢。因為呢，如果有啲線圈喺度呢，佢就會令到呢成個作品呢顏色唔一樣啦。即係你見到有啲位置好似個顏色特別唔同嘅，就係可能佢個底嗰度呢有啲線圈呢未剪斷啊嚇。咁依家呢，就可以再收一收佢，收到佢呢變成一個半球體嘅感覺啦。好啦，咁我依家呢大致上呢就剪到佢變成一個半球體啦。咁如果你話好似唔係好夠圓喎，咁就再慢慢修剪下佢，或者呢去到呢最後尾作品完成嘅時候呢，就再修剪啦。咁我依家就差不多，咁啊大家做個示範嘅時候呢，差不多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呢，我哋呢就解開呢隻青綠色啦。可以呢，稍為清理一下台面，咁呢就唔好阻住自己做嘢先啦。咁呢個青綠色，我一樣照穿咗線先。好啦，穿完線之後呢，記住改返做 C4 Cat 級啦，低一級。咁呢，大家會見到呢支針頭呢會稍為矮少少咯。然之後咧，做法都係一樣噶啦。咁我哋咧都係咧將支針篤咗落去塊布度先，然之後咧喺毛毛面嗰度抽翻線頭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咧繼續去篤。咁每一針個間距都係大概5mm。咁講話大概5mm嘅意思咧，就唔好矮過sorry，唔好短過。唔好短過3mm 啦嚇，即係唔好太密啦，亦都唔好咧太疏，亦都唔好疏到咧超過5mm，因為有啲同學仔咧可能針佢掌握得唔好啦，咁佢疏過5mm嘅時候咧就會導致到咧啲毛欄太少啊，咁啲毛欄一少咗嘅話咧就會好薄啦，個作品唔得嚟蓬鬆啦。咁咧，如果篤緊嘅時候咧，好似我咁感受到咧塊布有啲阻力嘅話咧，咁我哋咧每一針篤落去嘅時候都可能要俾少力啦。抽支針出嚟嘅時候咧，輕手之餘幫手壓一壓塊布，咁啊盡量唔好令到佢彈針啦。咁咧，因為我頭先做示範嘅時候咧，啲白膠漿未吹乾啦，所以咧我做嘅時候咧係會有少少阻力嘅，即係篤落去塊布嘅時候咧，會覺得好似塊布相對比較硬啦，然之後咧掹支針出嚟嘅時候咧會有少少啜住，咁所以咧大家盡量可以嘅話咧，喺頭先嗰一步咧用風筒咧就吹到佢最乾啦。
啦，咁去到呢個位置呢，相對呢比較窄少少啦，呢個位置。咁其實呢，我哋呢係可以有少少呢搭住上一行線，甚至呢你踩喺上兩行線嘅中間都可以嘅。咁呢，盡量呢行與行之間呢拍埋啲，令到呢啲線呢可以多啲啦。咁記住呢，我哋針距都係保持翻喺3至5 mm， 但係我哋嘅行距呢，盡量有咁密就得咁密做咗佢啦。咁如果你見到有啲部位呢真係好窄嘅話呢，咁記住我哋可以呢係搭住上一行線嘅，可以搭住上一行線嘅。咁啊，盡量呢令到佢啲果肉呢豐滿啲多啲啦。咁如果好似我依家咁樣彈針嘅話呢，咁都唔需要慌張啦。我哋呢篤翻去，即係將支針呢調校翻去頭先我哋做緊嘅部位就得噶啦。咁如果呢你一路做，發現支針呢一路彈嘅話呢，咁你檢查下呢係咪真係呢頭先我哋搽牛油果核嗰啲白膠漿呢實在未乾，咁呢啜住你支針啦吓。咁依家呢大致上呢我已經填滿咗果肉嘅部分啦，一樣都係喺毛毛面呢度呢修剪線頭啦。然之後呢我哋依家呢個步驟呢就要將嗰啲果肉呢全部剪做地氈效果先。因為呢剪做地氈效果呢，我哋一陣間呢先至可以去做一個刺繡小表情啦。咁我依家呢都係一樣，將最外圍嘅線圈剪走佢先，令到佢呢個感覺呢係立體嘅，即係最外圍嘅線圈呢都係短啲，好似我哋頭先做粒果核一樣啦。好啦，然之後呢，我哋呢又係可以呢斜斜地修剪第2層外圍嘅邊緣啦。好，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呢稍微撥走嗰啲剪走咗出嚟嘅線頭啦，令到個作品呢稍微乾淨少少先。咁呢乾淨少少呢，我哋就容易啲呢去睇啦。好啦，咁我哋呢就繼續呢收到佢呢相對比較圓啲啦，立體感強啲啦。好啦，之後呢，中間呢啲部位呢，我就可以呢再做翻一個挑剪，咁呢就剪到呢全部呢變晒毛毛效果，即係呢好似我哋地氈嘅質感咁啦。咁呢，如果各位同學呢想保護得啲線圈好啲呢，保護得啲毛毛好啲呢，咁我哋頭先喺修剪之前呢都可以落白膠漿啦，或者呢我依家再落都得嘅。咁但係呢，因為我想快啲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啦，咁所以我依家就偷步唔落住。咁然之後呢，就繼續修剪。因為呢，我哋一陣間呢會喺牛油果嘅頂部分呢去做一個刺繡嘅小表情啦，所以呢，要確保呢一部分呢嗰啲線圈呢係剪斷晒嘅。咁下面嗰啲位置呢，我哋可以呢去到最後尾先再修剪都得，或者呢，各位同學仔依家有時間心機嘅話呢，咁當然依家修剪呢，剪一次過一氣呵成剪靚佢呢就最好啦。
咧，記住步驟上面咧係冇所謂嘅，即係咧其實我大可以咧全部刺繡全部篤晒先，篤晒啲毛毛先，然之後咧再修剪，修剪完之後咧先至做刺繡表情都得，或者咧我每做完一個部位，例如好似我依家咁，每做完咧一個部位，啱啱做完牛油果核啦，就修剪一次先。咁依家咧去到做果肉嘅部位咧，亦都修剪多一次。跟住之後咧，剪好刺繡完小表情之後咧，再去做牛油果皮都可以嘅。好啦，亦都再清理多一次啦。然之後咧，我哋咧挑剪好晒之後咧，就會發現咧佢會啲線圈高度咧不一致啦，亂糟糟啦。咁我哋就修剪翻佢整齊啦。咁呢個咧近住果核嘅部分咧，我哋都可以咧稍為剪一圈整齊佢嘅。總言之咧，其實成個作品咧佢比較整齊嘅話咧，望落去就會靚啲啦。咁咧呢度我覺得佢凸起咗一橛出嚟唔靚呢，咁我就收好佢啦。咁咧喺依家呢個時候咧，大家都可以觀察下啦。如果你覺得咧中間個果核咧好似唔夠突嘅，咁可以考慮咧再剪矮少少呢啲牛油果肉嘅部分啦。咁我依家咧覺得都七七八八啦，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去做翻個小表情啦。咁我依家再收一收齊佢先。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部位，盡量咧收齊佢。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去做小表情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啲去控制啦。
啦，咁我呢度呢收得七七八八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呢就攞嗰條最粗嘅最深色嘅啡色出嚟啦，然之後呢剪大概你嘅中指咁長嚇，或者中指長少少，跟住之後呢，我哋呢用一條毛欄啦，打一個死結。好，咁其實咧呢一個死結咧就係佢個眼睛嚟嘅。咁如果咧你覺得呢個結咧太細粒啦，你想佢隻眼咧大粒啲，咁你就再打多一粒結上去啦。好，咁我覺得咧呢個大細差不多啦。然之後咧我咧亦都需要咧再做佢第二粒眼睛嘅喎，咁一樣都係剪一段啦，然之後打兩個死結上去。好，咁我打完結之後呢，就喺個配件包入邊呢攞呢支粗嘅縫紉針啦。然之後呢，我就穿線。穿線嘅時候呢，記住留翻個結呢喺出邊。咁呢，我哋呢係將兩條線尾呢穿入去嘅。咁一樣，我哋都可以攞穿線嗰條鐵線呢去輔助我哋做一個穿針引線啦。好啦，咁我呢會見到呢個結就會喺左邊，個結喺左邊，啲線尾呢就喺右邊。然之後呢，我哋呢就去翻牛油果嗰度咯喎。咁你大致上呢，就篤一篤，睇下你隻眼睛呢想喺邊個位啦。咁我大致上可能呢兩個位置，係啦，呢兩個位置。咁我呢就篤咗入去先。咁記住呢，拉嘅時候呢要小心啲啦。我哋呢淨係拉個線尾入去嘅啫，係啦。拉個線尾入去，咁記住咧唔好太大力啦，因為太大力咧可能咧你會將個結咧都拉過咗，咁佢完全穿過咗咧，我哋又要重新再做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調整一下咧個結嘅位置啦，佢嘅高度同埋佢個位置嘅，令到佢咧變咗圓形一粒，咁就 OK 噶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做第二粒啦。第二粒眼睛呢，佢嘅做法都係一樣噶啦，咁我哋都係一樣穿線啦，一樣都係呢，左邊係粒結，右邊係個線尾啦。然之後呢，我呢就喺佢對稱嘅部位篤一篤，跟住做法都係一樣啦，引翻條線尾入去，穿過啲毛毛，調整一下佢眼睛，即係粒結嘅高度同埋個方向啦。好啦，咁呢會見到我兩粒眼睛呢都已經搞掂咗啦。然之後呢，我哋呢就要做佢個嘴啦。咁做個嘴嘅時候呢，我哋呢就單線呢穿過呢支粗嘅毛欄，粗嘅縫紉針，單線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呢，我哋呢就大致上呢喺眼下邊2mm 左右嘅位置嗰度呢出針啦。咁我哋呢隻手呢就可以大致上喺佢個位置嗰度篤一篤個位置，然之後呢喺翻正面呢觀察住佢啦，係啦，大致上呢個位置啦。然之後呢，我哋支針穿出嚟，打橫喺翻另外一隻眼下邊差不多嘅位置篤翻落去，係啦。然之後咧，輕輕地掹掹條線，咁大家咧會見到咧，佢個嘴咧就會變咗一個橫線咁樣啦，一個好無奈嘅表情啦。咁如果你想做一個笑嘅表情咧，我哋咧就要喺呢個橫線中間下面嘅位置嗰度出針。咁我又係可以望一望翻呢個位置啦，中間下面嘅位置出針嗱。咁依家咧就會見到我係橫線中間下面嘅位置出針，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將嗰條橫線咧撥向下先，即係支針咧會穿喺橫線嘅上面啦，輕拉出嚟。咁咧呢一步咧，記住唔好太大力，因為咧太大力咧就會令到個橫線咧埋咗落去啲毛毛下邊，咁你就見唔到佢個嘴噶啦。然之後咧，我咧就揾翻差唔多同樣嘅位置，包住條線下面嘅位置，篤翻入去啦。咁你最好咧就當然揾翻你原本嗰個窿啦。然之後咧慢慢拉，
咁咧你稍為拉緊佢少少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個嘴咧就會向下變咗一個微笑噶啦。咁依家咧亦都可以咧再稍微調整一下佢，咁啊攞支針咧去調整一下咧佢個微笑表情嗰啲位置啦。咁我依家咧可以將左右挑翻高少少，咁依家咧佢個嘴咧就會相對微笑多啲噶啦。好啦，咁依家咧我咧就令到佢整咗個樣出嚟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依家咧佢因為有啲毛毛喺側邊咧擋住佢個樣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用個彎剪咧尖尖嘅部位咧稍為咧剪一剪，啄一啄佢隻眼隔離呢啲位置咧，令到佢眼隔離嗰啲毛欄咧稍為矮啲，咁咧佢個表情咧就會出翻啲啦。咁咧記住唔好剪得太短啦。當然如果太短嘅話咧，佢啲毛欄露晒出嚟咧，咁個表情咧就冇咁靚啦。咁就係咁樣慢慢修剪，同埋咧調整一下咧佢個眼睛嘅高度啦，盡量咧兩邊係對稱嘅。咁我哋嘴巴側邊嗰啲毛欄咧都可以適當地修剪一下佢啦。係啦，然之後咧亦都可以咧再調整一下咧其他線段嘅高度啦。咁如果咧你想佢個嘴咧凹啲入去嘅話咧，咁啊記住啲線尾咧係要抽緊啲啦。係啦，咁我依家咧覺得個嘴咧基本上都已經 OK 啦，咁啲小表情咧都已經 OK 啦。然之後咧我咧就可以剪走啲線尾佢啦。咁記住咧啲線尾咧最好咧我哋留翻1cm，就唔好太短啦嚇，因為咧你完全剪到佢貼晒咧，佢又有機會咧係跣咗去毛毛面，跟住佢就甩出嚟噶啦。咁我依家咧就再補多次呢個白膠漿啦。咁因為咧頭先嗰一步咧我偷步就冇搽到白膠漿咧喺啲青綠色上面，咁我依家咧都可以咧再喺上面咧補一補翻先嘅。最好咧就我哋咧要啲白膠漿咧搽到嗰啲表情嘅線尾啦。係啦，然之後咧，我咧就可以再去吹乾佢啦。好啦，咁我依家咧吹得佢差唔多乾啦，咁我就可以咧做呢個牛油果皮啦。咁牛油果皮嘅部分咧，我哋咧一樣都係 C 級嘅，咁啊唔需要調節個針嘅高度啦。然之後咧，如果咧見到塊布咧開始有少少披口嘅話咧，我哋可以將呢啲咧多咗嘅纖維咧剪走佢，咁啊唔好阻住自己做嘢啦。好啦，都係 C 級穿咗線啦。然之後咧，我今次咧就可以咧喺個牛油果底部嗰度開始做啦。咁今次咧個線頭咧，我哋咧就會保留佢喺刺繡面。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咧個果皮咧係需要做一行密嘅，咁所以咧我哋咧每一針個間距咧就間翻密啲啦，因為我哋希望咧果皮嘅部分咧就淨係做一行，咁啊完結到佢啦。但係咧大家會見到我咧依家入針嘅時候咧，點解做一行唔係霸淨喺中間，同埋咧個針距都未至於係行到超級密咧？就係因為我希望咧喺呢個牛油果嘅底部。牛油果嘅底部咧多一層，即係我會喺呢個位置呢一段嗰度咧係做2行線嘅，咁其他位置咧我就淨係做1行嘅啫。咁所以咧我依家咧就會霸翻喺中間啦。然之後咧每一針個間距咧就差唔多2mm 左右啦。咁就霸正喺中間啦。咁啊，果皮嘅部分呢，其實一行密
就已經好夠㗎啦。但係如果同學仔話覺得我中意佢個果皮厚啲、粗啲，咁你就可以行翻2行啦。但係如果你做2行嘅話呢，咁記住呢，唔好行得太密啦，依然都係保持翻5mm咯。咁呢，你一路做果皮嘅時候呢，都可以反轉呢，望一望佢個狀況啦。咁如果狀況 OK 嘅話呢，我哋就可以繼續做啦。咁依家呢，差唔多見到呢，我每一針個間距呢，大概係2mm 左右嘅。咁啊，霸正喺條線中間去篤啦。係啦，周不時都可以望一望佢個狀況啦。咁如果彈針呢，都係因為頭先個白膠漿未吹乾啦，或者呢，我哋依家篤嘅部分呢，因為我多次補過啲膠啊，咁所以呢，佢都會相對硬淨少少。咁我哋篤嘅時候呢，就要小心啲啦。好，咁我依家呢，就翻返去牛油果嘅底部啦。咁你可以睇到啦，牛油果嘅底部。咁我依家呢，就會喺底部嗰度呢，一樣都係行翻密啲，一行密咁樣呢，去填咗底部呢個空隙佢。好啦，咁大家就會見到呢，我個牛油果底部呢個位置呢，係相對比較密啲嘅，相對比較厚身啲，多啲毛欄啦。然之後呢，我呢就要剪線啦。咁剪線嘅話呢，今次我哋就會喺刺繡面呢度剪啦。咁拖支針出嚟嘅時候呢，撳住毛欄出嚟呢個窿，撳實個窿，拖長。然之後呢，剪到佢個線尾得返1cm 高啦。咁兩邊都係啦，線頭線尾都係1cm高。咁我哋呢，基本上依家呢，佢個正面呢就已經完成咗啦。咁我哋依家呢，就要做佢嘅背面，即係我哋呢上鏡嘅部位啦。咁我呢，就解翻開呢個刺繡圈啦，解翻開呢個刺繡棚。今次呢，我呢，就真係可以呢做翻我哋平時上刺繡棚嘅步驟啦。內圈擺喺台面，塊布對準中間冚上去，然之後呢，外圈連埋塊布同埋內圈呢箍喺中間，燈行4邊布料，然之後呢，螺絲擰到最緊。咁呢，大家喺燈4邊布料嘅時候呢，盡量調整一下，令到呢中間個圖形呢就變翻圓啲啦。扭到最實。好啦，依家呢，我哋呢就可以由內圈做起先。咁呢個內圈呢，就係我哋呢之後會放鏡片嘅部位啦。咁大家一定要小心啦，因為呢呢個內圈呢係唔可以呢支針呢篤到個內圈啦。所以呢，我哋支針呢會喺個針頭哚哚嘅部位呢會喺個內圈出邊嘅。咁我哋呢落針嘅時候呢，一樣都係個線頭保留喺刺繡面啦。然之後呢，咁因為依家呢，我哋呢係會做包住鏡片嘅部位啦。咁第一件事，大家都係要記住，千祈唔好呢篤到條黑線啦，喺個黑線嘅外面啦，要喺黑線外面啦。同埋呢，我哋個針距呢係大概3mm 左右，3至5mm。咁呢就唔好太疏，亦都唔好太密，因為呢個位置呢，我哋係希望啲毛欄呢可以包住塊鏡片啦。咁所以呢，可以稍為適當密少少啊嚇，但係呢，密少少呢就唔好太過火，唔好呢1mm或者呢2mm，亦都唔好每一格都篤，唔好數格仔。咁啊，盡量保持翻大概3至5mm左右，或者3mm啦。
咁咧，大家依家都會見到咧，我咧係毛欄最粗嘅位置咧係掂住條黑線嘅，但係咧就冇行咗入去個黑線入邊啦。好啦，然之後咧，我依家咧就可以咧繼續向外做啦，黐住上一行線。咁咧，每一針間距都係大概3至5 mm 啦，或者5 mm 啦，疏少少。咁我依家咧亦都可以咧翻轉頭填咗牛油果頂部嘅位置先啦。咁其實咧個方向咧就唔係話即係我哋刺繡行向邊度行咧，唔係話一定要向上或者向下嘅嚇，大家隨意行，總言之咧填滿到個圖案咧就可以噶啦。咁我依家繼續向上行啦。好啦，我依家咧就要做牛油果嘅最外面嗰一層啦。咁今次咧，因為我哋係做外面啊嘛，咁所以咧啲毛欄咧都係可以咧稍為密少少，3 mm 左右嘅。就唔好咧過分密啦，因為咧如果太過密嘅話咧，有可能啲毛欄會唔夠用啦。咁咧所有呢啲咧掂到最外圍啊，或者咧掂到塊鏡嘅位置咧，我哋都可以適當密啲，即係大概3 mm 啦。然之後咧，普通填滿顏色嘅間距咧，就可以攞翻咧疏少少，大概5 mm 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依家咧就要咧填滿剩低嘅部位。咁其實咧，即使咧我哋呢個空間咧好窄咧，但係如果大家咧做到3行線嘅話咧，咁個牛油果咧就會立體啲、豐富啲啦。咁所以我依家咧就會喺2行中間咧，咁啊搭住佢，搭住2行嘅中間咧行一個5 mm 嘅。咁咧，如果我覺得咧有某啲位置可能未填得夠滿嘅話咧，咁我依家都可以再兜一兜，填滿晒佢。但係咧就唔好過分咧落得太多啦嚇。咁點樣先為之夠咧？我哋揭翻去毛毛面嗰度咧，咁你見到咧比較蓬鬆啲、鬆軟嘅感覺嚇，撳落去咧係鬆軟嘅，就唔係硬刮嘅。咁基本上都可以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就修剪線頭啦，剪到佢得翻1 cm 咁高。咁基本上咧，我哋刺繡部分咧就已經完成啦。依家咧，我可以拆咗個刺繡框佢先啦。咁啊，可以有手尾啲箍翻住佢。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咧依家就可以搽白膠漿。咁搽白膠漿嘅時候咧，記住鏡嘅部位啦。呢個係我哋一陣間會黐鏡嘅。咁我依家咧搽白膠漿咧嘅作用咧係保護啲布啦，同埋保護啲毛欄嘅。咁我依家就可以搽白膠漿啦。咁我哋搽白膠漿咧就個原則咧就係要好薄，但係咧好薄得嚟咧要鋪滿晒嘅。咁如果咧白膠漿搽得太多嘅話咧，你就會令到塊布或者咧啲毛欄咧太過硬刮啦。咁咧就唔太好啦，因為咧你布料太硬刮咧，一陣間我哋做後續接啲布邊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佢好硬啦，好難接嘅。咁我依家咧搽咗，一開始搽咗鏡片
中間鏤空鏡片嘅部位啦。跟住之後咧，搽落去啲毛欄度，然之後咧，我依家咧就會咧見到咧出邊有個預先幫大家畫咗嘅紅線啦。咁你依家咧可以喺啲紅線嘅部位嗰度咧落啲膠。咁落白膠漿嘅時候咧，盡量唔好揩到啲紅線，但係咧喺啲紅線入邊咧搽薄薄地一陣就得噶啦。因為呢啲紅線咧，一陣間我哋會沿住佢咧剪開啦。咁我哋咧依家咧係咁以搽一搽啲布邊咧，一陣間我哋咧剪開嘅時候咧，佢就唔會撒開，即係塊布唔會披厚得咁嚴重啦。咁咧，我哋去翻牛油果正面咯。咁其實正面當然都係要搽白膠漿噶啦，因為我哋都係要保護翻啲毛欄同埋保護塊布嘅。咁啊，搽落去啲毛欄度啦，嗰啲線頭咧可以盡量壓平佢先。然之後咧，一樣都係咧搽喺嗰啲紅線入邊嘅位置。盡量咧唔好揩到條紅線啦，薄薄地就得噶啦，千祈唔好咧太多白膠漿堆積住喺度啦。太多白膠漿咧，亦都會令到成個作品好難乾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真係可以咧攞風筒咧吹乾佢啦，吹到佢最乾啦。好啦，咁我依家咧就已經吹乾咗啦，然之後咧我哋依家咧就可以咧沿住啲紅色線咧去剪佢出嚟啦。咁記住我哋沿住紅色線剪嘅時候咧，要稍微小心啲啦，盡量唔好剪到啲線圈嘅。好啦，咁我咧依家咧剪完個外圍之後咧，就會沿住啲紅色線咧剪向入邊啦。咁盡量咧剪得盡啲啦吓，但係咧可以嘅話咧就唔好剪到啲毛欄啦。咁好啦，依家咧我哋咧就可以打開支透明膠水啦。咁如果透明膠水佢未開封嘅話咧，咁你就攞鉸剪咧剪一剪佢，或者攞個鉗剪一剪佢啦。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會搽呢個透明膠水。咁透明膠水咧佢有一個特性就係咧啱啱擠出嚟嗰下咧佢唔係最黏嘅，佢咧要10零20秒先黏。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會搽落去啲布邊嗰度啦，薄薄地搽一陣。記住咧落任何膠水咧都係要薄搽，但係咧要搽勻晒嘅。搽勻晒成個布邊啦，咁咧我哋咧可以一次過揼揼圈咧搽晒成個布邊先。好啦，我哋搽完布邊之後咧，可以咧稍微揚一揚佢。撥一撥佢，等佢呢啲膠水呢開始揮發。咁我哋依家呢就可以喺翻第一粒布邊嗰度呢，見到我呢用個拇指公向下推，推到佢呢向啲布邊呢接入去布入邊嘅。咁記住呢，布邊要接得好，一定呢係會露到毛欄根部嘅。咁我依家呢就繼續順住佢嚟接入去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個手法呢，就係用個拇指公呢推啲布邊入去嗰啲毛毛嗰度啦，然之後咧用另外一隻拇指咧撳實佢嘅。咁呢一個步驟咧就係咧令到咧我哋啲布邊咧收埋佢啦，等佢咧唔好咧喺我哋正面作品嗰度露出嚟。咁如果咧大家咧接得唔夠入嘅話咧，喺正面嘅時候咧就會見到有條布邊噶啦。咁記住咧，我哋個接邊咧就會係露翻個毛欄根部出嚟嘅。咁點樣先為止接得唔好呢？咁樣嗱，睇唔到毛欄根部啦，望一望呢度。咁呢度呢係會見到個毛欄根部嘅。咁樣遮住咗毛欄根部呢，就係接得唔好啦。咁我哋呢就要攤翻開佢，然之後向入邊接，接到呢令到啲布邊呢係露翻嗰啲毛欄根部出嚟嘅，盡量向入邊接啦。好啦，然之後咧可以稍微咧壓平佢。
然之後咧，另外一邊咧，我哋都係要修剪嘅。但係今次剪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剪咗佢個外圍出嚟先啦，唔好向入邊剪住，因為咧我哋依家會黐咗塊鏡先嘅。好啦，咁我依家咧沿住外圍紅色線剪咗出嚟啦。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個配件包入邊咧，就攞咗一條絲帶出嚟先。呢個絲帶咧，我哋做掛耳啦。然之後咧，攞埋塊鏡片出嚟嘅。OK，咁我哋咧可以處理咗個絲帶先。咁我哋個絲帶咧就可以喺佢個邊邊大概5mm嘅位置嗰度咧落一落膠，係啦，落透明膠水，落好薄。然之後咧，將佢對接。咁記住咧，落膠水咧就淨係落喺呢個部位嘅啫，就唔會咧落埋去下邊，因為咧你要確保咧佢可以打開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一陣間咧做掛耳嘅部分啦。咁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呢度係我哋頭先望住嚟篤嘅刺繡面啦，反轉佢就係毛毛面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咧攝塊鏡片入去，攝塊鏡片入去，同埋咧搣開啲毛冷。咁咧，如果咧我哋咧篤得好嘅話咧，冇遮住條黑線嘅話咧，塊鏡咧就會貼合到入去嘅。咁我哋咧度好咗位之後咧，就可以攞翻塊鏡片出嚟啦。然之後喺塊布上面，或者咧喺塊鏡上面，鏡片上面都得嘅。咁我可以依家咧示範，我就咧將啲膠水咧落喺塊布上面啦。咁一樣都係個原則咧，盡量薄啲，但係咧搽勻晒嘅。咁咧，記住咧，撥翻開嗰啲毛欄啦，咁啊，盡量咧唔好黐到啲膠水，唔好揩到啲毛欄啦。咁好啦，依家咧我哋咧就要將塊鏡片咧黐落去塊底部度，黐落去塊布度。咁記住咧，鏡片同埋布中間咧就唔好有啲毛欄攝住啦。咁大家會見到我咧一路咧黐塊鏡片，一路壓落去嘅時候咧，咁咧就會將外圍嗰啲線圈咧，嗰啲毛欄咧係向外撥啦，撥翻晒出嚟嘅。咁呢一步咧，有好多同學仔咧就會將嗰啲線圈咧就攝咗喺塊鏡同埋塊布中間啦。咁塊鏡咧就會浮起身咧，黐唔實噶啦。咁我哋咧壓好晒之後啦，確保塊鏡同埋布中間咧係冇任何線、冇任何毛欄喺度嘅。壓實佢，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咧攞一塊圓形嘅墊片。咁呢塊墊片咧就愛嚟咧去協助固定咧塊鏡嘅位置嘅。咁可以咧再稍為剪細啲都得嘅。咁我呢塊咧啱啱好咧，咁我就唔再剪細啦。咁我哋咧就會黐咗咧嗰啲布嘅位置啦，連埋塊鏡一齊壓實佢。咁依家咧塊鏡咧就會咧比較穩陣啲噶啦。咁去到呢一步之後呢，我哋先至會咧繼續咧向入邊剪呢啲紅色線啦，剪開啲紅色線，然之後咧步驟咧就會同頭先咧做正面牛油果一樣呢，係包住佢嘅，即係咧將啲布邊向入邊接。好啦，咁我剪開晒之後啦。一樣都係搽白膠漿嘅，咁大家會見到呢塊布呢開始有啲披口啦，就係呢頭先我啲白膠漿呢搽得唔夠出呢塊布就會開始披噶啦。咁但係唔緊要嘅，依家呢只要我哋呢快手呢黐咗佢，黐咗啲布邊向入邊嘅話呢，咁塊布就唔會爛啦，亦都唔會甩嘅。咁一樣都係膠水要夠薄，要塗滿晒啦。然之後呢大致上呢揚一揚佢，幫助佢啲膠水揮發啦。跟住做法都係一樣噶啦，向入邊接，確保露出毛欄根部，壓實啦。
然之後咧，我哋細心望一望，咁咧呢個位置咧會忽然間見到咧有一條毛拉線圈咧打橫搭住咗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撩翻個線圈出嚟啦。咁如果你見到一啲好似打橫嘅，咁你就撩翻佢出嚟。咁樣咧就會確保咧你喺兩塊前後布片咧黐埋嘅時候咧，佢係貼得夠穩陣嘅。係啦，壓實啲布邊啦。咁喺依家呢個時候咧，亦都可以咧準備定啲夾啦，可以用屋企嗰啲衣夾嘅，準備定啲夾。跟住我哋咧，依家就會上咗個掛耳先嘅。呢個掛耳咧就係一陣間咧，我哋會將個索帶做吊飾嘅位置啦。咁我哋咧自己豐儉由人啦，你中意咧佢個掛耳喺上面嘅，咁個牛油果就會垂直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中意佢側側地嘅，咁你就可以擺側面啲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擠一粒米咁大粒啦，就將個掛耳黐上去個底部度先。然之後咧，我哋依家咧亦都可以咧攞定啲手腳出嚟咧，去鋪排佢嘅位置啦。咁我中意兩隻腳向左向右都得，隻手向高向下都得嚇。咁你咧可以擺咗你大概嘅位置先，然之後咧將個正面咧冚落去，睇一睇佢靚唔靚啦個位置。咁你覺得呢個位置都 OK 喎，咁我就可以黐啲手腳落去啦。咁黐手腳咧一樣都係咧一粒豆嘅份量，咁就得噶啦。咁啲手腳咧又係你可以咧自己決定佢有幾出啦。你中意咧可以擺出啲都得嘅。或者咧，你想佢短啲嘅話咧，就唔好擺咁出啦。係啦，或者我想佢咁樣翹啲嘅，咁我可以初步固定咗佢先啦。然之後拍落去，再望多一次。咁我覺得依家佢啲手腳都差不多咯喎。好啦，咁我就可以再壓實少少啦。好，咁依家咧，我哋咧就要將兩塊布片咧黐埋一齊啦。咁最好咧，如果你咧篤嘅時候咧篤得啱，同埋剪得啱嘅話咧，佢兩塊咧應該會啱啱好合得埋嘅。咁我哋咧依家就要落膠水啦。咁落膠水咧就會我就會咧叫佢有一個叫2mm嘅。咩為止落2mm膠水咧？就係我哋咧會落個2mm闊同埋2mm高嘅膠水邊嘅。咁依家咧我就擠啦。擠高少少，係啦，一樣都係。如果咧你太多嘅話咧，一陣間佢兩塊布合埋一齊嘅時候咧，有可能啲膠水逼咗出嚟。咁啲膠水逼咗出嚟咧，摸落去嗰個位置咧就會硬啲啦。啲手腳咧落嘅時候，啲膠水可以落多少少啦。但係因為咧佢未乾啊，所以咧就會好容易甩出嚟。落完2mm嘅邊之後咧，中間可以稍微落多少少，因為咧逢係絨布咧，佢都會黐膠嘅，佢都會好塑膠嘅。咁好啦，另外一邊正面咧，我哋都係要落嘅2mm啦。咁今次因為我要將兩塊布片咧都對貼嘅，兩塊布片要黐埋一齊，所以咧兩邊都需要落膠水啦，都係落個2mm。好啦，然之後咧，我哋一樣都係可以咧，養一養佢，協助佢揮發啦。咁今次我哋要將兩塊布片咧對貼嘅時候咧，就要稍微小心啲啦。就係咧落嘅時候咧，將啲毛冷，將啲線圈咧向外撥一撥先，盡量咧唔好兩塊布片黐埋嘅時候咧，中間唔好有啲線圈，唔好有啲毛冷喺度啦。跟住我哋咧。將個方向兩邊都向晒上先，然之後咧就真係咧布對布黐埋佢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布對布黐完之後咧未完嘅喎，我哋咧要細心啲咧咁樣揭開啲毛冷，然之後咧確保咧布貼布，布對住啲布，然之後咧就可以攞啲衣夾出嚟咧夾住啲毛冷啦。咁咧，今次咧就一定要布對住啲布嘅，咁佢先至會黐得實嘅。嗱，好似我下邊呢個位置咧，佢可能有啲高低啦，有啲高低黐唔埋，咁我哋咧就會咧
可以稍微拉一拉，拉到佢咧係兩塊布咧係黐得埋一齊嘅。咁如果呢度爭少少，我哋又係推一推、拉一拉，令到咧佢塊布咧係可以黐埋一齊嘅。咁可能咧呢一步咧個感覺咧會有少少好似夾硬嚟咁樣，將兩塊布咧黐埋一齊啦。咁係可以有少少夾硬嚟嘅，因為咧喺我哋黐嘅時候咧，可能喺接布邊嘅時候咧，佢會有時候我哋接多咗啊，或者咧塊布佢本身有少少拉力嘅，咁咧就會令到嗰啲位置咧有少少歪嘅。咁唔緊要嘅，總言之呢一步咧，我哋咧可以將兩塊布片咧完全對貼，係啦，細心啲抹開啲冷嚇，睇清楚塊布對貼嘅位置，然之後咧就攞啲夾夾住。咁我哋咧都可以咧再攞啲夾咧加固一下咧嗰啲手腳啦。咁其實咧最好咧就係隻夾咧夾到塊布，但係咧夾唔到塊布咧唔緊要，因為可能啲毛冷太厚啊，咁我哋夾落啲冷度就得噶啦。可以掛耳上面都夾一夾啦。咁依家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咧想粒牛油果核咧，喺依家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想粒牛油果核咧凸起啲嘅話咧，我哋就唔好撳入去。你想粒牛油果核好似跳出嚟咧凸啲嘅話咧，我哋唔好撳入去嚇，保留佢中間有少少彈性，唔好撳入去。咁喺我哋等緊個作品乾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咧攞翻支刺繡針啦，稍為咧撥一撥嗰啲高光位置，因為依家咧咁樣睇咧個高光咧好似散開咗，咁我哋咧可以挑一挑，將啲毛冷咧係區分開啲顏色啊嚇 ，separate 翻啲毛冷顏色交界，咁咧就會令到佢咧更加整齊啦。稍為撥一撥佢。然之後咧，依家我哋都可以咧，再攞個彎剪咧去修飾一下佢嘅。你覺得佢咧唔夠圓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再作修飾啦。係啦，收到佢咧，盡量圓咧，咁就可以噶啦。咁咧。大家都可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晾一晾乾佢先，大概咧晾佢30分鐘啦，咁佢咧就會好實淨噶啦。咁咧最後尾咧，大家咧其實咧拆開啲夾，然之後咧將個索帶穿過個掛耳，然之後咧索好佢。咁就已經完成咗㗎喇，拜拜。